我係我係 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大阪第5日嘅行程啦。今日咧，我哋咧就會 check out 呢一間酒店噶啦。咁呢間酒店點咧？咁咧，首先咧，呢間酒店咧 overall 嚟講咧係真係性價比一流嘅。首先咧，我哋係 total 住咗2晚啦。第一日咧就係包早餐同埋晚餐啦，2餐咧都係自助餐形式嘅。咁第二日咧，我哋淨係包咗早餐嘅啫。咁 total 咧，我哋就 book 咗3400幾蚊就住2晚喎，包埋食喎。平均咧就係1700蚊1晚左右，咁就係溫泉旅館嚟嘅。咁呢一間酒店咧，其實第一下入到嚟呢個感覺咧係覺得好 grand 嘅，因為咧佢係一間翻新嘅酒店嚟嘅，而附近嘅酒店咧你可以 search 下咧，其實可能係比較舊式少少啦咁樣嘅。咁呢間咧其實佢算係新淨啲嘅，同埋係4星酒店嚟嘅。但係上到間房咧，我哋第一下咧係有少少嚇咗嘅，因為咧佢個感覺有少少似咧去到我哋之前綠水亭嗰啲咁樣比較舊式少少嘅酒店。首先同埋咧佢係用鎖匙嚟開門嘅，係啦。咁我哋嗰間房其實都比較大啦，咁啊有個廳，跟住就有個位。因為我哋瞓榻榻米啦，咁所以個位就再大多少少啦。成間房咧都比較整潔嘅，咁但係唯獨是個洗手間咧，即係沖涼個位咧，我就唔係話好滿意，因為佢咧本身我 book 嗰陣時咧係日式客房啦，咁就係話有包室內風呂嘅，但係我冇諗過佢嘅室內風呂咧嗰個係基本上個浴缸啦。係可以叫浴缸，咁就比較舊式啲，同埋好深，咁佢又冇一級咁樣落去，咁所以就我哋基本上咧係冇浸過房入面嘅室內風呂，反而咧我哋係非常滿意佢嘅大浴場。咁咧大浴場有兩邊嘅，但係咧佢男女咧，我發覺你係一定要朝早夜晚先至浸得晒嘅。男士咧基本上3點至12點咧都係嗰個潮蘇之湯，潮蘇之湯咧係喺按摩椅嗰度咧再入去嘅。我見到好多人咧其實揾唔到嘅。其實咧係有3個唔同嘅溫泉嘅。咁首先咧喺沖涼嘅嗰個位咧就已經有一個溫泉仔啦。咁另外咧露天風呂啦，咁就係望住咧而家我哋喺 lobby 咧望出嚟嗰個景嘅，其實係非常非常之靚。你嗰個視線咧就好似你喺嗰個水平線咁樣去望嘅，所以係好正嘅。咁另外咧有一個咧就比較少人去，我估咧大家係冇留意到啊。佢有一個咧你留意下咧，你喺換完衫出去嗰個位咧，轉右咧就大浴場同埋露天風呂啦，轉左咧其實咧係有一個庭園風呂嘅。咁個庭園風呂比較細少少啦，咁入邊咧其實就係有個庭園仔咁樣圍住你，不過咧就冇乜景咯。咁睇下你想去邊一個啦。咁我建議咧露天風呂一定要浸。女湯方面咧，其實同男湯都唔係話爭好遠嘅，都係有個露天浴池啦，跟住就有個室內嘅。咁佢用嗰啲沖涼啊、洗頭啊或者護髮素咧都幾唔錯，我覺得幾舒服啦，又幾香啦。但係咧，我覺得最值得一提咧，佢係用個風筒。女湯嗰度咧係有 Dyson 風筒啦，同埋有 Reffa 風筒嘅。咁咧 Reffa 嗰個風筒咧就我冇用到啦，因為咧每次咧都係俾人用緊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用第二啲。咁但係佢 overall 嚟講咧，算係好整潔。因為我之前咧有遇過啲係比較熱門啲嘅酒店，多旅客區咧，咁入面女湯咧都真係比較污糟，有好多頭髮啊嗰樣嘢。咁反而呢間酒店咧都真係好乾淨，地下係冇頭髮。男湯都係有呢個 Dyson 同埋 Reffa 嘅風筒。有 Reffa 啊你哋？有啊，一樣嘅，因為佢男女會換㗎嘛，所以啲嘢一樣。同埋佢嗰啲護膚品咧係用雪肌精嘅。係啦。所以咧佢用嘅嘢咧其實都幾好嘅，即係除咗溫泉嗰邊之外啦，另外咧喺 public 嘅地方咧有2個唔同嘅地方你係可以飲嘢嘅，包括咗咧就係有 lobby 嗰個位啦。lobby 嗰位有啲咩飲咧？咁你會有啤酒啦，有紅白酒啦，亦都有實 care 去飲啦。咁除咗呢一樣之外咧，喺溫泉嗰個 lounge 嗰度咧都係有酒水飲啦，同埋咧佢有雪糕機，呢個都真係幾唔錯，個雪糕都幾好食。係 lobby 咧就去到11點，留意翻咧去到溫泉嘅嗰個飲嘢區咧，其實就係去到12點鐘嘅。咁咧就咁啱咧，就係因為你溫泉咧去到12點完啦，咁啊好好你 catch 到咧可以入到去咧就斟翻一杯咁樣啦。咁仲有呢個按摩機啦，按摩機就有4部，咁我就冇用過啦。佢4部入面咧有1部維修，咁但係另外嗰啲咧都係有3部，大家咧係輪流使用。咁咧高峰時間咧，咁當然就係浸溫泉，浸完溫泉之後嗰個時間啦。咁但係咧，我係晏晝同師兄喺呢度食完下午茶嗰陣時咧，去再用個按摩機係非常之舒服。咁留意翻，如果你係怕擠嘅話咧，咁呢一個就唔係好啱你用啦，因為佢個力度咧係比起我屋企嗰個 OSIM 個按摩機係再大好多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其實佢仲有好多嘢嘅，例如宵夜有呢個烏冬食啦，9點至11點夜晚睇漫畫區啦，跟住有卡拉 OK 房、有乒乓波房，亦都有小朋友嘅一啲波波池、天地咁樣啦。但係呢啲我哋都冇乜點用啦，因為咧其實真係好多嘢，基本上你
你嚟到呢度咧，你係可以唔使出去咁滯嘅。如果你咁啱真係過到嚟那智勝浦呢一邊嘅話，我覺得呢間酒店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佢唔算話真係好貴嘅酒店，我哋嘅嗰個房型咧係第二貴嘅房型嚟嘅。咁佢亦都唔一定係瞓榻榻米，你可以瞓床嘅，咁啊任你選擇啦。我哋住嘅嗰間房係224號房，俾大家參考一下。咁呢間酒店咧都幾推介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離開呢邊嘅話咧，可以嚟試一試啦。呢間酒店係啦，雖然咧附近呢度真係有少少遠啦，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車咧，準備出車啦。因為今晚咧我哋就會過去白濱嗰邊嘅。咁沿路咧其實都有啲景點可以去睇下嘅，都係睇石頭為主嘅。係啊，都係睇石頭。因為我哋琴日揸車嚟，前日揸車嚟嘅時候咧，沿路咪都好多石嘅。咁其實有啲都係好出名啊，都可以停低睇下嘅。咁條路又好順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某一個地方度停低先啦。OK， go go。我教你施工緊啊嘛。哇！呢度咁樣望住都幾好。哇！啲石頭好靚喎。我哋就嚟到咧呢一個叫橋航岩嘅地方啦。呢度咧係由那智勝浦咧揸去白濱嘅中間點嚟嘅，咁佢其實咧望出嚟咧就係最南邊㗎啦。冇錯，咁咧呢度咧有停車場嘅，咁就唔使錢啦。咁好似前面都仲有一個，呢度都有嘅。咁啊見到有位就泊啦，因為都幾多人嚟啊，其實。係啊，同埋唔好泊錯位，因為咧佢咧第一個 parking 就係 for 有殘疾人士啦，跟住之後就係大型車，之後先至到小型車，咁所以泊位嗰陣時就要留意翻啦。有啲似我哋琴日去嘅嗰個位啦，咁但係佢而家潮退咗咧，係可以落去。我估佢潮漲咧都應該會上到嚟咁上下呢個位㗎。哇！哇，其實好多嚿喎，係啊，我哋而家可以落去喎。竟然喺潮退度睇，好靚咯！嗱，你睇下佢呢度寫住係本州入邊咧最南嘅一個地方嚟嘅，我而家係去到。我哋住咧喺香港係住最南嘅地方。我哋都未去最南丫島。都算好南啊！哇！但係好大風喎。我哋呢度有啲嘢食下，同埋有得休息下呢個位。咁作為如果你係去白濱嘅話，翻去白濱嘅其中一個點咧，我覺得係休息點都幾唔錯。嗱，我哋而家咧就行咗嚟呢度落邊嗰個位啦。我唔知道咧佢潮漲咧會去到一個咩地步，但係咧我哋而家幾點咧？而家係12點零左右啦。咁嚟到咧都仲係可以落去嘅，不過咧都有少少濕嘅。咁所以行咧就小心啲，同埋都有講話咧小心唔好即係去掂嗰啲石或者攞走任何呢度嘅嘢啦，梗係。同埋咧呢度其實咧最出名咧係睇日出嘅。如果你起到身嘅話，佢係日本100大睇日出嘅地方。咦！我哋前幾日其實有經過啊。有經過啊，只不過因為唔順路，而家咧我哋靠左側個。我行咗入邊，因為我哋本身係啦，本身行咗入面，所以停呢個位就有啲麻煩。哇！你行呢度咧一定要着波鞋啊，同埋咧你好難揾到路嘅其實。哇！你踩落去咧，有少少係有軟嘅位置，同有硬嘅位置。佢其實軟軟地嘅喎，真係你咁樣踩，我都未踩過。不過咧小心有水咯，但係你好難避免掂到水嘅。老實講，呢邊啊，婆婆呢邊咧？呢邊高啲啊？係啊，嗱，呢度有。12點幾都已經咁樣咧，我諗再晏啲應該行唔到咁出噶啦。我見有人行到出去嗰個大石嗰邊㗎，我哋睇下行唔行到咁遠咯。我哋行到嚟咧都真係最出嘅呢個位咯，但係出邊咧開始多浪咧，我哋就唔好行咁出啦。但係好靚啊！保持安全距離，因為我哋唔識游水。但係咧，我哋濕晒啦。其實我哋隻襪已經濕晒啦。希望入邊有襪可以買到啦，冇我就開篋攞襪啦。係輕鬆嘅行過嚟，係啦，同埋要好天先好行過嚟。咦？同埋呢間酒店應該係可以望到日出啦，係咪啊？Suppose 係。不過又唔算啲勁靚嘅酒店，但係如果你係為咗睇呢個日出咧，呢間酒店係唔錯嘅。揾翻個名先，同埋呢度有啲嘢食下啦，希望入邊有物俾我哋買啦。係，我睇仲仲有一間嘅。係啊，好啊。係啊，我睇下浪先。哇！啲浪已經開始衝到嚟，頭先仲有人喺度企喺度玩緊嘅，但係有啲危險，所以大家咧出嚟嘅時候記得睇翻天氣啦，同埋行出嚟真係要小心嘅，因為咧佢除咗咧呢個石少少軟之外咧，其實咧佢有少少咧嗰啲青苔啊咁樣啦，咁你踩咗綠色嗰啲咧就會比較跣嘅，咁啊行出嚟記得小心啊！哇！但係呢度好值得行出嚟，我哋好少去呢啲地方，因為咧平時咧你要
譬如喺香港嘅有機會，或者係其他地方你要行山行好遠先至去到咧，咁小姐又行唔到咁耐嘅。係啊。咁所以我哋而家揸車泊咗喺度，跟住就行出嚟咁樣試下欣賞下都幾好。佢哋喺度咧，好多當地人咧行出嚟咧，唔知喺度做緊啲乜嘢，唔知佢哋玩緊啲咩咧。但係我哋無聊，我哋費事行太出嚟，因為啲水咧頭先咧本身都嚟唔到呢度啊，而家已經開始嚟到呢度啦，所以我哋就行翻去啦。你睇下，嗰個位好深啊！係啊，所以小心啲啊！好，咁我哋咧就翻去嗰邊，我哋換一換襪先，冇諗過會濕晒嘅去呢度。好，小心行，小心行。記得一定要着波鞋啊！千祈唔好換拖鞋入嚟啊，好危險啊！頭先我哋咪踩濕咗隻鞋嘅，即時喺隔離間酥粉店度咧買一件 T 恤同埋咧買對襪。佢呢度咧全部都係熊貓嚟嘅，跟住我揾咗對港式 crossover 日式300yen咁樣，300yen，因為我哋冇襪，幾唔錯，要即刻換，費事開篋啊！係啊，同埋喺呢間買啫。係，同埋因為佢 Lawson 啊 Family Mart 嗰啲比較遠，所以我哋就換咗個襪，跟住去食嘢。咁我哋咧頭先就換咗襪啦，咁喺度買襪，換咗襪啦，架車咧繼續泊喺呢一度嘅，咁就望住啦，已經冇頭先咁好陽光啦。係啊，好，跟住我哋就食嘢，就食。咁呢間鋪頭咧就喺正對面嘅啫，叫做空海啊呢一度。係。咁我哋入去食少少嘢先，因為而家我哋頭先太早食早餐，7點鐘食，有啲肚餓，然後咧先至去第二個地方，但係哇好靚。任拍嘅呢度，放心。我哋啱啱食完嘢啦，非常之滿足。我哋 total 咧午餐咧食咗3600 yen，咁就我嗌咗個咖喱豬扒飯拼蝦啦，跟住師兄就嗌咗個炸蝦飯，咁都非常之好食。同埋佢咧呢度咧，其實間餐廳都幾大下嘅，入面咧係超級闊落，台同台嘅空間咧係間好開。跟住佢如果你係幸運嘅話，你坐窗邊位咧，你就可以一路食飯一路咧望住個風景，都幾鬼靚。同埋幾舒服，佢都幾多嘢揀嘅，不過佢唔係啲好傳統嘅日式料理啦，但係咧好好食。我以為係天婦羅，點知唔係，係有普通炸蝦再加呢一個沙律醬啦，但係都好好食。師兄仲以為佢係嗰啲旅客店嚟嘅，所以一開頭就唔係好想食。但係 Google Map 係高分嘅，同埋入面都真係當地人。但係咧留意翻咧，佢呢一度咧，佢有晚餐同埋午餐嘅。午餐咧係11點半去到2點半嘅啫，2點就 last order 啦。夜晚咧就係5點鐘開始嘅，咁所以可能如果你係3點打後嚟到至5點咧，佢就會 off 咗啦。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如果排行程嘅話咧，可以都參考我哋嘅路線 check out 咗之後去咗望風景，或者去咗食咗飯先，之後就再繼續，就唔好等下午茶，因為下午茶時段其實好多餐廳都係休息嘅。好，咁而家咧我哋就會翻上車，跟住咧我哋就會出發去下一個地方，就會比較近我哋嘅酒店嘅，嗰個咧就叫做三段壁。好，我哋咧啱啱咧就停咗車啦，喺呢個三段壁呢一個位啦。咁佢呢度咧係有幾個停車場，不過佢就冇下下都開晒嘅。我估咧佢係要公眾假期嘅時候咧先至會開晒。咁我泊咗喺而家呢一個啦，叫三棟壁洞窟嘅專用駐車場呢一度。係啦。咁啊喺左邊嘅沿住左邊一轉入嚟就係啦。咁啊爛地嚟嘅，完全唔使錢嘅。咁咧三段壁喺邊度咧？其實咧就係入後咧，你行翻出嚟啦。然後咧就再向右邊行就已經係㗎啦。如果咧大家上嚟咧，其實係有巴士搭嚟啦。哇！2個鐘個半鐘好少喎 JR 巴士喎。可以喺大阪嘅。哦嚇，大阪過嚟啊！應該呢個咩市場呢度都有啲巴士，不過好疏啊，即係1個鐘頭得2班車咁樣咯。但呢個就係可以翻大阪，就由大阪嚟。咁咧佢入去咧，其實係要俾錢再入嘅。呢一個位咧就只係咧喺上面俯瞰呢個三棟壁嘅啫，三段壁嘅啫。哇！好壯觀，好耐冇睇過呢啲咁嘅相。呢啲係咧以前喺 JOGA 書先會睇到嘅嘢嚟。係啊。
咁但係咧，中間有個窿，相傳係以前咧喺打仗時期咧，紅野水軍咧喺個窿度匿埋嘅，跟住就出戰。我如果要入去咧，就要喺呢度開始入去啦。咁呢度有個 centre 啦，咁咧就要買飛咁樣嘅。係。買飛咧，大人咧就係1500 yen 啦，咁然後小朋友就係750 yen 咁樣。然後呢度就可以咁樣落去啦。買咗飛，咁淨係可以入一次嘅啫，一日。OK。跟住就有繁體中文版、英文版同埋簡體中文。哦，我哋就係繁體中文咧用咗。都 OK 喎，好。哦，呢度搭 lift 落去嘅。係，ありがとう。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哦，跟住就可以搭 lift 落去呢度。哇！直接落去就落洞穴㗎咯喎。好啦，我哋啱啱入到嚟咧，佢就會指你出嚟嘅。原來咧，佢呢個位咧係圍住呢個洞咧行一個圈，咁就啱啱好200米咁樣嘅。然後咧，佢會話俾你聽順路係點行嘅。一路行咧，有啲滴水你會滴水嘅，因為佢真係仲係即係仲係一個洞，然後佢整咗出嚟咁樣咯。誒，我哋向1先好嘛？1先係。係啦，佢就話咧向1嘅順路咁樣啦。哦，哇！佢之前呢啲水軍啊，原來咧就係咁樣咧喺呢一度去準備㗎。匿埋啊！佢哋係。我哋今日嚟啱時間啊！太陽日落好靚，哇！你睇下望出去。其實真係好入喎。係啊。哇！唔怪之水軍真係可以匿喺度喎。哇！呢個 strategy 嚟㗎，古人真係好聰明啊。哦，然後咧，佢哋咧就會有人可能企喺呢啲位，跟住就準備。咦？佢呢度有啲架㗎。呢啲架咧應該係之前啲係咪啲人咧爬出去嘅咧？哇！同埋最遠嗰度竟然有人嘅。點樣行出去啊？佢哋係同埋咧，其實都幾大聲嘅，可能拍打聲好勁嚇。好大聲！呢個都係佢其中一個 check point 嚟，係聽可能喺洞內打拍。哦，好，我哋而家咧繼續咧行啦。我哋頭先1號咧轉咗左啦，跟住我哋就2號咁樣啦。佢話咧，我哋一路行咧係會兜翻一個圈嘅。就係以前咁樣嘅。係啊，頭先我有睇到啊。不過行呢度咧要小心啲，因為咧佢咧其實一路都有少少滴水，有少少濕嘅。哇！呢度個神像。武裝，佢有講係乜嘢？呢個係坤沙門天，右邊咧呢個係大黑天呢個。佢呢度嗰個感覺好莊嚴，因為咧佢喺埋咧個洞穴入邊呢一度咧，你再加埋佢呢度水聲咧，你會覺得咧同平時行嗰啲神社有啲唔同。係，但係有少少陰暗嘅感覺。係，好，咁我哋繼續行啦。哦，我哋一路向前行，呢個位咧係滴好多水，你見佢側邊啲石咧。滲水咯，全部一路滲緊水咁樣嘅呢度係，哇！咁即係話其實可能大家之後再嚟咧，有機會個樣又有少少唔同咗。哦，呢個係紅野水軍以前嘅佢哋嗰架船，哇！其實好大架。呢個係應該係最大架，跟住應該有啲船仔去偷襲。但係呢啲就船仔咧。哦，哇！咁細架船喺咁大浪，好你睇大，好勁喎，係3、4個人咁樣嘅啫喎。以前佢哋嘅水軍咧就係喺度咁樣休息啊。去呢嗱，呢啲係佢煮嘢食嘅地方啦，咁跟住就喺度休息啊，有啲燈啊咁樣啦。哇！點樣喺度生活咧？其實咁打仗時期你又冇乜選擇嘅，你係軍人嘅話。係嘅。但係佢哋都真係好聰明，喺個 cage 嗰度入面起咗間屋，跟住又收埋啲船。哦！呢度一路向，哇！我哋落到嚟咧，再低啲，再入啲嘅，原來係可以。哇！呢度個聲咧係再大啲喎。哇！我哋入到去最入邊嚟喎，但係我都望唔到嗰個盡頭喺邊度咧。盡頭應該喺呢度咧，佢入邊仲有嘅其實。因為如果佢啲水一路咁樣去咧，應該會繼續蠶食緊嘅，因為所以個洞咧應該會越嚟越深，越嚟越深咁樣。我 suppose 哇！呢個位咧係行前多咗少少，頭先咧就喺個洞嘅最入邊啦，而家呢一個位咧就比較近咧洞嘅一個入口位。哇！但係你睇下佢啲石咧好靚，真係好靚做得，全部都係天然做出嚟嘅，大自然嘅威力。好靚。
哦，原來行到嚟呢個位咧，即係下邊嘅呢度咧，睇埋呢個連行之後咧，其實就完啦。啱啱好咧就轉咗一個200米咁樣咯。咁呢個 area 唔係話好大嘅，但係你話值唔值得俾錢落去睇咧？我覺得係幾值得嚟睇，都幾值得嚟。我覺得保育做得幾好，即係佢每一 part 佢都有介紹有英文啦同埋日文嘅。咁但係留意翻咧，如果好似我頭先咧想用 capacity 去 search， 係代表咩意思咧？係唔得嘅，因為呢度咧上網卡係收唔到，淨係收到 SOS 電話㗎。係，咁所以就冇網絡嘅呢度。呢度咧，我哋行翻出嚟門口啦。咁咧，其實搭翻個電梯上翻嚟呢度好快嘅啫。係啦，上翻嚟呢度咧，就轉個頭就可以去觀景台嗰度。如果大家真係唔想俾入場費都唔緊要嘅，你可以喺觀景台呢啲位置咧去望翻嘅。應該直接呢度嗰度下面有個位屈入去就係咯。邊度啊？頭先我哋個 lift 喺呢度嘛，咁直落啫嘛，應該係嗰個。定係嗰度啊？你覺得？同埋今日咧，本身神府就係90%落雨，但係到而家一滴雨都冇落過，好靚一落。好彩啫！呢度落雨咧，喺入邊我都唔知點啊，究竟。應該個浪會再恐怖啲。係啊，我喺呢度咁樣一路行過去㗎。要唔要行下？我哋去望下咯，好啊！我哋咧頭先一路沿住咧橋路一路咁樣行啦，原來係有一條咧小路咁樣咧，俾你行出去出邊嘅。不過唔知咧係咪行到咁遠啊？但係平坦嘅，即係佢有一個鋪過嘅，所以唔係話太難行嘅啫。哇！過咗嗰啲路咧，喺呢條路出到嚟咧，全部都係咁樣嘅一啲一嚿嚿嘅天然嘅石頭，行咧都真係要小心啲。不過小姐都行到嘅，慢慢行就可以啦。我諗緊點落去。咁你做咩上嚟呢個位嘅？因為個風景好靚咯，同望到我哋仲未望到個洞啊！個洞喺嗰度嘅，見到個窿啊？係咩？我見到啊！哇！咁我哋行出少少啦，好唔好？你過嚟我呢度啊！就喺呢度有個窿，其實入邊，哇！其實都匿得幾埋喎，你真係睇佢唔到喎，講真。哇！好聰明嘅，以前啲人真係，怪唔得佢贏啊！不過咧，如果落雨真係唔好行出嚟呢度，因為咧佢全部都石頭咧，你係好跣嘅，好難行，千祈唔好，好危險。同埋今日都已經勁大風啦，係。今日都而家應該睇緊溫度10度。係啦。係。有少少凍啦，好啦，咁我哋咧回程啦，係時候。係啦。行唔到再遠啦。係啦，夠啦夠啦。好，我哋咧翻返上架車啦。咁而家差唔多4點零鐘啦，咁我哋咧就直接去酒店啦。酒店喺呢度附近大概15分鐘左右啫。咁咧同我哋預計嘅5點鐘去到酒店咧係差唔多嘅。啱喺呢度啊？啱啊。好啦，入去啦，我入去低門口。哦，大把位。嗰邊已經轉咗。拍就開邊呢度好啲啦，方便啲。呢度啊，好唔好？好，推幾步啫。哦，我哋咧揸咗15分鐘都冇，跟住就嚟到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喺白濱嘅酒店，就叫蜂鳥花月啊，好似叫做係嘛？係花鳥風月，OK，錯咗個名。咁咧佢停車場唔係好多位，即係嗱下等等，唔算好多，我拍到最出啦已經係。咁咧其實嚟呢度都幾簡單嘅。好，咁我哋咧就 check in 咗啦。咁我哋呢間酒店咧得2層樓高嘅啫，我哋咧就係住109，仲要咧係喺正咧個 lunch 隔離。個 lunch 有啲咩咧？佢又有免費啤酒，呢度就係 lunch 啦。免費啤酒係係咪啊？係啊係啊，有阿 Sahi 喺呢度。哇，好方便！我哋使唔使攞浴衣先啊？好啊，攞出浴衣先啦。你要咩色啊？點解得女性嘅？男性隔離。哦，好啊。咦，佢有好多帶可以揀喎。哦。OK， 哇，其實我都幾多選擇喎，就咁睇。因為你睇中呢個，所以你影住。咁襯咩顏色嘅帶啊？人哋有話俾你聽襯咩顏色嘅帶，不過唔包括男人淨係登咗個 default 一款嘅啫。嚇，睇嘅就係呢個。係啊，男女兼用啊，你係。我咧就喺呢度咯。都揸頭髮嘅喎。啊，可以有免費嘅噃，咁我要一個藍色襯我而家咧。你揀一個。啊，好似我媽做嘅嘢，你覺得 ？exactly 一樣，跟住有剃鬚刀啦，跟住有梳啦，牙刷攞2個先，攞2隻色。哇！喺呢度啫喎，直頭係出邊呢度食嘢，跟住我哋喺呢一度喎，勁方便喎。好，我哋入去 settle down 先。好，我哋第2間入住嘅溫泉旅館咧就係花鳥風月啦，咁都係喺白濱入面啦。其實白濱入面咧有好多間唔同嘅溫泉酒店，咁大型嘅有，細嘅都有。咁呢一間咧係屬於新啲但係細少少嘅溫泉酒店。咁我哋就望下先。今次我哋咧就係 book designer room，咁就係咧佢淨係得1間房嘅啫，109號房係啦。咁就喺個 lounge 隔離啦。一入到去咧，呢個圓咕碌嘅嘢咧就係其實係個廁所嚟嘅。咁咧同咧。嗰個沖涼咧係距離得有少少遠，但係問題在於咧，佢呢度咧係有得洗手，行前少少咧就到廳。
係啦，冇錯，呢間房咧係超級大，呢度係有46平方米啦，大約咧就係400幾尺，係我哋屋企嘅未到 double， 差唔多 double。咁就係右手邊就係廳，咁就有 sofa， 跟住有個好普通嘅日本電視。但係最好咧就係咧佢咧嘢飲係超級多，因為一開頭咧已經同我哋講咗咧，雪櫃入面嘅嘢飲咧係 complimentary 嘅，就包埋嘅個房。咁有波子汽水啊、蘋果汁啊、有茶，同埋師兄最在意嘅啤酒。啤酒都有兩款，一款係 Asahi， 咦？佢隔離兩款都係酒嚟㗎？係啊，但係應該係嗰啲你飲果實酒。係啊，呢個係橙酒。跟住佢有10% 果汁，跟住又有酒。呢個三得利係咩？都係果實酒嚟嘅。咁同埋咧，佢雪櫃咧上面咧就有一個架啦。我見咧網上嗰啲日本 YouTuber 咧，佢就係攞住呢個架，跟住上面放杯啤酒咁樣去浸浴，咁樣一路浸一路飲咁樣。當然咧就唔建議大家浸住溫泉去飲酒，因為冇咁好。咁但係之後啦，隔離呢度就係噔噔，係啦。有師兄中意嘅冰，咁就係咧唔需要專登出去攞，咁房入面就已經有齊㗎啦。驚你咧夜晚咧會想食宵夜落杯麵，咁就有唔同筷子啦、杯啊都有各4份。係咯，都有4個咧。因為呢間房咧其實唔係話好大嘅 ，suppose 係 for 4個人 book 嘅，係啊，2至4人咯。咁你2個人住又得，4個人住都得。咁就下面咧望下先，下面就係驅蟲嘅蚊啊。咁呢個就唔搞佢啦，因為唔係好識用。同埋就有熱水壺啦，呢啲係基本嘢。咁就最好就有張 sofa， 真係非常之舒服。咁你可以hea住望住出面嘅風景。咁咧出面嗰個位咧，其實都係露台嚟嘅，咁都可以咧打開窗，係啦。不過唔建議大家咧太夜咁樣出嚟露台呢個位，因為咧唔知有冇燈咧？飛飛啦，夜晚先知喎。咁但係咧就可以咧。俯瞰白濱呢個風景幾唔錯，雖然我哋住1樓，但係因為呢個 area 咧高咗出嚟，咁所以就都係風景幾靚。不過咧要小心喎，你睇下呢個露台咧，佢中間呢度冇 block 嘅，咁咧你會唔好行得太前咯。可能你想影相嘅擺個腳咧都好夠位嘅，都夠嘅，好闊落嘅。唔好話行得太前啊，因為真係會跌落去嘅，佢斜坡嚟㗎呢個位係啦。但係好靚，得雖然唔係海景，但係都好舒服。都有海景㗎啦，叫做。都望到㗎啦，嗱，覺得。望到海景㗎啦，咁佢都有蚊網嘅，咁如果大家係想有新鮮空氣嘅話咧，你就可以閂蚊網呢個位啦。但係如果係就咁想嘆冷氣嘅話咧，就閂晒成個門就可以啦。頭先咪話呢間房咧係放2至4人瞓嘅，咁其實咧佢呢個咧都係雙床房嚟嘅，但係佢個床咧同我哋住喺大阪個雙床房好唔一樣。嗰度咧係 exactly 2張單人床，呢個咧係4尺床嚟嘅，咁就分2張咁樣，咁就可以我哋一邊係擺嘢，一邊係瞓覺，或者可以一人瞓1張都冇問題。上次我嗰間咧大部分嘢都好滿意，唯獨是嗰個浴室咧，我都真係太失望，我都唔係好敢喺嗰度沖涼。係，但係呢個咧就唔同啦，呢個係好 proper 嘅廁所嚟嘅，係。咁首先呢個化妝間啦，都好個鏡都好大啦，跟住之後咧，佢呢度隔離咧都係有貼明溫泉分析書，咁就係證明嗰個泉水喺邊度嚟啊。因為之前咧，我覺得係因為之前咧有個大嘅溫泉連鎖酒店咧，原來咧佢嗰啲唔係溫泉水，佢係普通嘅水，跟住開咗唔知乜嘢落去，即係聞落似溫泉水。咁所以而家就大部分都有 set 㗎，跟住護膚品。都唔使帶，都係有雪肌精系列呢一個，咁就呢個係乳液，係啦，跟住就有 lotion 啦，同埋有，哇有 cleansing oil， 佢有啲油，留意翻嚟，我而家係植咗眼睫毛嘅，咁所以咧我就唔會用 cleansing oil， 唔可以用油性嘅產品，但係師兄就可以用啦。之後到我最滿意嘅位就係私人風呂。非常之好，佢呢個桶咧係超級大，同埋咧你喺間房咧其實聞到少少臭臭嘅硫磺味，咁就係溫泉水。咁你水溫咧佢咧係default 咗嘅，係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咧怕熱嘅朋友咧就可以再較凍水去調一調溫度啦。咁就呢個可以浸1至2個人都得嘅，係啦。你可以一齊浸或者分開浸，咁咧都係可以一路浸一路打開窗同望住個風景。咁所以咧變咗而家就係 kind of 半露天風呂。頭先咧小姐講過呢個電視咧係普通電視咧，佢真係嘅，因為佢係 Toshiba 嘅一個電視嚟嘅。我見到嘅時候我已經有啲失望，因為好少佢哋係好少 Smart TV 嘅。咁啊真係啦，同埋你睇下就係超級普通啦。
咁即係佢冇 Netflix 啊嗰啲咁嘅嘢啦。咁酒咧，我哋雪櫃入邊咪有少少酒嘅，咁我都諗緊點解佢要咁俾咁多啤酒我哋咧？佢本身有生啤可以飲嘅，原來咧佢個生啤咧就唔同我哋之前喺那次聖鋪嗰一間咧咁長時間嘅，而係咧3點鐘至到6點鐘呢個時間嘅啫。咁如果你太遲 check in 咧，咁啊冇啦，好似我哋而家5點鐘入到嚟咧就仲有，咁咧就有部嘅生啤機咧，陣間再影俾大家睇，咁啊擺落去，咁啊有呢個杯啦，咁啊斟一杯出嚟嘅，咁咪應該差唔多都有500 ml 噶啦，呢個其實老實講。同埋咧，如果你係派一個代表咧去斟酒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攞呢個架，咁你可以輕輕鬆鬆攞到2杯酒翻嚟。係啦。同埋呢間酒店咧，好明顯係鼓勵你咧留喺房度休息，你睇下個 setting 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咁咧 lunch 喺邊度咧 ？lunch 咧就喺我哋間房嘅出邊啫。咁我哋出去望一望。如果你係住翻我哋間房咧，就好近個 lunch，因為我哋係住109，109喺邊咧？就喺呢度啫。你一行出嚟咧，一行出嚟就已經係 lunch 嘅位。咁 lunch 嘅位有咩咧？咁啊有無限嘅雪條啦，跟住有啲糖果啦呢啲啦，跟住就有茶啊咁樣啦，同埋有咖啡機。咁呢一度咧就係個大門啦，大門入到嚟你已經覺得哇好舒服咁樣啦。咁2樓咧呢度有電梯或者有樓梯咧係可以直接上去嘅，不過我哋就冇住2樓啦，因為我哋嗰間房喺2樓就冇嘅。咁咧喺呢一邊咧就係一個酥粉區嚟嘅，酥粉區咧就我覺得比那次聖鋪嗰間咧係仲多嘢賣嘅。咁啊啲嘢 proper 啲啦，同埋佢有啲杯咁樣咯，係我哋最中意買嘅一啲杯。你睇下呢啲杯，嗱佢就貼晒價錢嘅，藍色呢一個咧200 yen，我有冇睇錯啊？係喎，200 yen。200 yen？ 好似杯200 yen？ 又賣杯杯碟碟啊！我哋嚇，其實我冇諗過咁平喎，但係200 yen 啫喎。哇，真係喎！跟住咧，佢有隻幾靚嘅杯，我先睇咗已經，就係呢個。呢個100 yen 㗎。呢個100 yen？係咯，粉紅色點點100 yen 嚟咯。嚇？係啊，呢堆嘢係100 yen 嘅喎。唔係啊嘛？哇！我係想買一啲咁樣細細地嘅杯咧，我哋咧嗌啲 shot 杯啊咁樣啊，整下嘢飲都可以啊。不過我係睇中呢個同呢個。都好靚喎！講緊咧，其實呢度最貴係1萬 yen 啦，佢都有啲嘢係，但係佢大部分呢啲檔都係300 yen、500 yen 嘅啫，唔係冇咁平嘅。嚇，好 OK 喎，講真。跟住咧，咁跟住隔離就有啲手信啊咁樣啦。咁咦，同埋有我哋頭先買嘅嗰啲襪啊咁樣咯。都係隻熊嚟喎。係咯，點解呢度咁多熊貓咁樣嘅？呢唔係香港喎，我跟住都有啲紀念 T 買下，不過就麻麻地啦。頭先我已經買咗一件嘅紀念 T 啦。有衫有啲衫啊、乳織啊嗰啲咁樣咯。都 OK 喎呢度。啲杯我有啲興趣喎，咁我陣間再諗一諗。頭先咧，我哋行右邊嗰個位咧就係個酥粉鋪啦，咁向左邊咧就係去翻我哋間房同埋 lunch 嘅嗰個位置啦。咁呢度咧都有一個漫畫嘅 corner。哇！原來而家越嚟越多酒店咧有呢啲嘢，非常之好。雖然佢咧數量唔係好多。咁但係咧都有啲係可以睇到嘢，有頭文字 D 喎，有 Spy Family 喎，同埋有頭文字 D 冇錯。台海同學，你冇得同我夾 FC 鬥 FC 鬥 FC。如果你改唔到呢個習慣嘅話，冇得同我夾 FC 鬥 FC 鬥。我想講咧，嗰套戲咧同埋啲即係個漫畫咧，完全係夾唔到嘅，所以咧唔關事嘅。有睇開頭文字 D 漫畫嘅你就明白。呢度就係一個 area，就係可以坐下咁樣啦。咁跟住就夜晚咧係有呢個宵夜食嘅，因為宵夜拉麵嚟嘅。係啦。但係幾多點我就唔太記得啦，就真係。好，咁我一陣再睇下啦。咁呢度頭先有講咗啦。然後咧，佢係有咧益力多嚇，我想要個鮮奶同埋有 coffee 喎。咁咧呢啲咧佢仲有微波爐喎，咁好嘅。咁佢其實呢個 area 嘅嘢咧，得一樣嘢係即係唔係24小時供應咯。咁就係個啤酒咯。個啤酒咧佢有講嘅，咁就係3點至6點供應咁樣嘅。好。但係白酒咧，白酒梅酒唔係喎，冇分喎。白酒梅酒係任攞㗎，所以點解咧我會喺度揾冰，就係佢出邊冇冰喺入邊。OK。係啦，咁就係咁多，咁同埋有啲小食咁樣咯。有鹹點喎，同埋有雪糕喎。係啦，就有雪糕。咁呢個可以晏啲先食啦。係啦，可以夜晚食咯。咁啊就係咁啦。咁跟住我哋行翻房都好簡單啦。攞完杯啤酒咧，我哋行翻嚟間房喺邊度咧？間房就係呢一。好串啊你！你知唔知我哋嗰日啊，嗰間即係我哋咧那至聖鋪嗰度咧，去攞啤酒翻去咧，係一個好遠嘅距離。所以咧，點解會咁多人坐咗喺出邊？你睇下，其實頭先出邊咧係得1台人嘅啫，其他全部都係翻晒房。
同埋大家咧呢度咧係冇大眾浴場，佢係全部都係私人風呂嘅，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會留咗喺佢哋自己間房嗰度咯。咁整體嚟講，呢間酒店咧入到嚟咧非常之舒服。食飯咧同埋食早餐同埋食晚餐咧，佢個時間都有定嘅。咁你入嚟嘅時候就會你要講翻啦。咁我哋有一揀咧就係5點半、6點同埋6點半嘅。咁我哋就揀咗最遲嘅6點半，因為我哋咧就比較遲嚟。咁食飯喺邊度咧？一陣間再同大家去。好，我哋咧啱啱咧喺房咧浸咗一陣溫泉，跟住咧6點半鐘就要食飯。食飯喺邊咧？其實呢度咪lounge嘅，喺lounge隔離嘅就係個餐廳嘅。基本上我哋喺晒最正嘅位。係啦，好，我哋 let's go。好，我哋啱啱咧就食完飯啦。咁其實咧，佢晚餐咧分3個 session 啦，有5點半、6點同埋6點半。咁我哋晏啦，所以就食咗最晏嘅 session 啦。咁但係咧，我會覺得咧，如果你係早啲入嚟住嘅話咧，其實揀咧6點鐘嘅 session 咧係會好啲啲，因為我哋6點半嗰陣時咧係會食得有啲急嘅。一坐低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已經所有嘢已經 set 好咗俾你㗎啦。咁咧就會有個前菜係一個盒嚟嘅，就3層高嘅。咁第一層咧佢就係花嚟嘅，咁嗰個就係唔食得嘅。之後咧就係有2層啦，咁咧每一層咧就有4款前菜嘅。咁咧大部分都係刺身為主，咁就係幾得意同埋幾好食。佢當中有個河豚啦，我覺得幾得意，因為冇諗過喺度會食到河豚，嗰個肉質比較韌少少啦。仲有一個咧叫做皮木魚，咁嗰個咧係好好食，師兄好中意。完咗呢個盒之後咧，咁咧就會去到食一個海鮮，咁呢個海鮮咧好犀利就係鮑魚嚟嘅，係啦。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咧喺溫泉酒店食一撲兩食鮑魚嘅，咁佢就前面就已經有個鍋啦，咁下面係酒精嗰個點火嘅，咁咧有 staff 去 serve 你嘅呢一個，咁就係咧佢企喺個蓋咧，跟住倒啲酒精落去，咁就係咧等到佢滾咧嗰陣時咧，你再滾多幾分鐘左右咧，咁就食得㗎啦，係非常之新鮮同埋好彈牙。因為佢倒啲酒落去嘅時候，其實隻鮑魚都仲喐緊，好新鮮咁樣嘅，咁啊好 juicy 啦。咁之後咧就到有刺身嘅嗰 part 啦，刺身咧就有5款嘅，咁有蝦啦，有平木魚啦、吞拿魚、魷魚、間白魚。咁呢個係第一次食喎，間白魚真係幾好食喎，個肉質咧比較爽口少少，咁咧唔係好軟綿綿，好 soft 嘅，咁我覺得都唔錯。佢間白魚咧係特別厚切嘅，咁所以就好好食啊都。跟住就去到咧 main dish 就係呢個紅野牛嘅 shabu shabu 啦。紅野牛咧佢擺低咗一片牛啦，我以為咧係2個人 share，點知係每人一片牛，即係好大塊，再切開4格咁樣啦。哇！嗰塊牛咧係好厚身嘅，哇好厚，冇諗過會切到咁厚。因為平時我哋食 shabu shabu 咧，基本上就會買薄少少嘅肉嘅，咁佢就會可以點柚子醋又得啦，同埋咧可以揀芝麻醬嘅。咁咧佢 serve 你嗰陣時就會問你嘅啦。我覺得咧柚子咧係會夾啲，因為佢嗰個紅野牛咧佢咧就比較重油花啲，咁所以如果配柚子嗰個汁嘅話咧，咁就會好啲 balance 啲。如果配芝麻醬嘅話咧，就有啲 heavy 啦。咁之後咧佢就會有個飯，然之後就有個嘅炸蝦啦。咁佢有問你會唔會一齊上嘅？咁可能因為我哋都係比較遲開始食，咁所以佢就嗌一次，咁我哋就叫佢一次過上埋咁樣啦。咁好夾嘅，個蝦就唔算話好特別咯。不過你話飯再加埋嗰個牛嘅話咧，我覺得係 mix and match 咧係好 OK 嘅。咁咧佢個甜品咧其實就會係出翻去 lunch 嗰度咧，就攞個蛋糕啦，同埋少少嘅生果咁樣啦。咁呢個就普通嘢嚟嘅啫。咁但係酒嗰方面咧，其實坐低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有一個嘅盤咧喺後邊咧就已經 serve 定啲酒啦，包括咗有一支嘅無酒精嘅阿沙怡啦，同埋仲有一支嘅啤酒咁樣嘅。咁係本地嘅一個啤酒嚟嘅應該係。不過咧，我哋另外咧就再加咗咧 sake 嘅。哇！咁食 cake 佢嗰個斟法咧有啲特別，因為咧我見佢 menu 其實咧係話全部都係300 ml 咁樣，咁但係咧我以為300 ml 佢係細支咁樣上俾我哋啦，跟住就俾2個杯你，但係原來佢唔係嘅，佢係咧都係下面有個盒，跟住再加一個好高身嘅 sake 杯，咁跟住咧就倒滿晒，佢滿嘅程度咧係除咗個杯滿之外咧，下面嗰個兜兜裝住咧都係滿瀉嘅。係啦，咁呢個咧就叫做升酒啦。咁佢嘅意思咧係咧，你倒啲酒落去，然之後倒滿晒咧，就代表咧佢對你咧係 serve 得好
好有禮貌咁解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你跌咗落去嗰個兜下邊嗰啲咧，其實你係可以飲翻嘅。首先你就飲咗中間嗰個杯嗰啲酒先啦，然後剩低嘅嗰兜嗰啲咧，你係倒埋落去個杯度，或者直接喺個兜度飲咁樣。不過通常咧都係倒翻落隻杯度嗰度咁樣咯。佢咁樣咧，佢寫到明咧就300ml咁樣，因為一開頭300ml我哋以為咧係一壺咁樣啦，點知原來佢係咁樣上，我都覺得幾得意咁樣。咁所以我就每日嗌咗一杯咁樣咯。咁就千零yen啫，又唔係話真係好貴，所以我覺得係幾值得嘅。咁所以佢今次個晚餐咧，講真真係幾鬼好食。係，同埋好豐富。我覺得最出色就係個鮑魚，個鮑魚非常之生猛。係啊，咁咧之後咧，佢仲有一個嘅宵夜嘅拉麵啦。咁佢拉麵咧係要自己整嘅，咁佢已經擺晒啲麵餅同埋一啲嘅配菜喺度，有蛋啊、葱啊之類嗰啲咁樣啦。咁係自己淥咁樣嘅啫。咁我覺得OK 啊，幾得意咁樣，第一次體驗呢樣嘢。咁係8點至10點嘅。咁10點之後，其實佢冇收翻啲嘢嘅。總之佢有咁多麵餅就係咁多咁樣咯。就係因為有宵夜時段，所以我覺得咧係更加要食得早少少。因為我哋頭先咧食飯食6點半啦，跟住食到8點半左右，跟住都其實好飽下，尤其是因為食咗紅野牛嘅 shabu shabu。咁所以如果你提早少少食飯嘅話咧，咁你就個胃咧有多啲空間咧走去食個宵夜啦。因為佢宵夜咧除咗個拉麵之外咧，仲有雪條，我哋未食雪條。咁我哋諗住再浸完個溫泉先，因為我哋咧食飯前已經浸咗一次溫泉㗎啦。私人風呂嘅好處就係咧，你中意幾點浸都可以，因為呢一度咧係似翻一啲正常我哋去開嘅溫泉酒店，就係咧出邊咧頭先咧我哋出去食拉麵嘅時候咧係冇人嘅基本上，咁比較靜少少啦。好彩我哋呢度咧就比較近個 lounge，咁就 OK 啲咯。好，咁呢個咧就我哋第6日嘅行程啦。咁我哋咧就由那智勝浦嗰度啦，就過咗嚟白濱呢度。咁沿途咧我哋都經過咗2個地方，咁就停低去睇下石頭啊咁樣嗰啲嘢啦。咁因為始終咧，如果你直接揸翻過去大阪嗰度咧，都係要揸3個幾鐘。咁而家咧大概係一半嘅路程。咁聽日咧，我哋就會 check out，然之後咧就會去機場嗰邊，因為咧我哋後日嘅朝早咧就會上機嘅。咁聽晚咧我哋就會喺機場酒店嗰度咧就會返一晚。但係去機場酒店之前咧，我哋都會去呢個 Outlet 嗰度行下街先嘅，係啦。好，咁上次咧 Outlet 有咩買嘅話咧，就記得睇下一條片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啊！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俾訂閱同埋都 subscribe 我哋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